咁我哋終於見到朱江偉前區員啦。其實我之前咧都喺土瓜灣佢一次嘅馬拉松跑步咧，都喺終點撞到佢嘅。咁咧佢就通知我話7:9起步，到呢度你跑到係咩時間咧？今日跑咗1個鐘頭54分。咦？快咗喎！快咗啲啊！快咗幾分鐘？今日咧大概係23度咁啦。你覺得佢有啲曬。有啲曬。係啊，有啲曬。有啲曬，有啲熱。比上次熱咯。我上年跑街馬啊嘛，就2個鐘頭唔知3分定4分，快啲，快咗10分鐘。咁啊，今次咧好似係7萬幾人參加啊！係啊，好似有半馬係萬幾人啦。咁啊，照你所知係咪一個比較多人參與嘅紀錄咧？最多應該就唔係今次，但係都好多啦。咁咧，據我聽聞咧，就係因應咁多人參加啦，不如加多一日咁樣嘅建議，你點睇啊？我未睇啊，但係你會唔會覺得係適合咧？咁你係運動員嘅角度嚟睇，我就唔算運動員啦，我業餘嘅啫。業餘跑家啦。以業餘嘅角度嚟睇，我一時之間我又未諗到喎，但係我又覺得2日好似有啲誇咯，係啊。誇嘅原因係咩咧？我就覺得一日大家跑開開心心，係啊，好開心，因為哇成條路都係人，係啊。你認為如果假如係連續啦，因為分開咧啲資源又要再做過，分開再砌過啲資源噶嘛。如果連續嘅資源運用可能會好啲，但係連續會唔會對於個市面嘅人流啊或者交通啊造成一啲情況咧？封2日路梗係麻煩啲㗎啦。係啊。我又唔知喎，我又覺得最多人嗰陣時，我記得10年前參加最多人嗰陣時成8萬幾人㗎，佢都唔使封2日。但係你話10萬我唔知啦，7萬幾今次應該唔係最多。唔係最多嘅。應該唔係最多。係啊，我反而就覺得跑青馬橋呢啲就好重要咯，跑維園啊好緊要咯，好難跑維園啊，而家係嘛？係啊。你睇維園幾難得有咁嘅集會。入維園對於你嚟講係有幾珍貴啊？係啊，好珍貴啊！大家都珍貴啦。係啊，即係好多人一個共同回憶嚟嘅。係啊，維園足球場喎，大佬幾耐冇入過啊？除咗係參加佢嗰啲即係乜會啊？乜推廣啊，咁就有。平時如果喺裏邊做運動就比較困難啲啊。工展會嗰啲就你又未必有興趣啦。冇啦，唔會同佢搶。咁今次就好過上次啦。希望下一次再好過今次啦。
下次會唔會都係繼續半馬咧？我有兩個目標嘅，係一個咧就希望半馬係100分鐘內，但係要再練啦，要再練多啲啦，要練一年。另外咧就係希望全馬係3個半鐘內。3個半鐘，3個半鐘，照我粗略估計咧，就比一般業餘選手快一啲。4分尾啦，因為4小時咧就係一個正常普通呢個業餘跑手全馬嘅水準嚟嘅。差唔多啦。3個半咧就似乎都略為要求多少少啦。我而家大約都係4個鐘到咯，係啦。全馬半馬就1個鐘頭50到50分咁咯。天氣再凍啲又快啲，天氣熱啲又慢啲咁樣。正常受天氣影響。係啊。咁啊好啊。好，多謝。今次唔該晒你。好，拜拜拜。